我係 Vicky 啊。咁今日嚟到 Viu Beauty 咧，其實就係想了解下而家最新嘅 HIFU 收緊療程係啲咩嚟嘅。咁就聽人哋講啦，HIFU 又會好痛啊，又話唔知幾多條線先可以做到。咁加上我塊面咧嗰啲肉咧就比較多啲，又唔知可唔可以做到喎。同埋咧市面上嘅 HIFU 啦，五花八門，有啲仲話美容師都可以做到。所以咧，我今日就問下專業嘅醫生嘅意見。Hello， 陳醫生，我想問咧，今日咧我過嚟做 HIFU 啦，咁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因為好多問題我都想問嘅。嗱，HIFU 咧係一種高能量嘅治療嚟嘅，佢正式嘅原理叫做聚焦超聲波，主要係用嚟咧令到個皮膚收翻緊，同一時間咧刺激個皮膚長骨膠原。一般嚟講，你哋嘅認識咧就係我 HIFU 要嚟幫助個皮膚收翻緊啦、收細塊面啦。咁其實 HIFU 除咗有呢個功效之外咧，其實最新一代嘅儀器咧已經可以做到其他更加好嘅效果㗎啦。譬如話眼部嘅提升啊、收雙下巴啊，甚至乎條頸有啲啊減淺頸紋啊、黑眼圈啊都可以改善嘅。咁其實咧出邊咪有好多話美容師都做到啊，咁其實同醫生嘅機有咩分別啊？嗱，一般嚟講咧，我哋醫生就唔會建議你哋客人去做呢個揾一啲冇受過訓練嘅美容師去做嘅，因為始終呢啲係高能量嘅治療嚟嘅。坦白講，其實我哋醫生間唔中都會遇見一啲客人病人，佢哋係因為俾啲美容師佢哋冇皮膚嘅基本常識咧，做一啲高能量嘅治療咧，而灼傷皮膚而需要求醫嘅。所以嚟講就最好嚟講就揾翻專業嘅醫生嚟做。咁至於醫生機同埋美容機有咩分別咧？一般嚟講咧，醫生機我哋係譬如話有FDA 嘅認證啊，有一啲臨床嘅數據啊，去支持嗰個儀器嘅功效，所以嚟講就個分別其實都幾大下嘅。咁嗰啲人就話以前話我好痛㗎喎咁樣。HIFU 以前嚟講咧，因為分好多代嘅，以前嘅 HIFU 個技術未咁成熟嘅時候咧，個能量真係令到個客人會幾痛下嘅，皮膚嘅灼傷、皮膚嘅風險亦都幾大下嘅。但係個科技不斷進步啦，其實今時今日你哋做 HIFU 已經幸福好多㗎啦，個痛楚嘅程度咧少咗好多，同埋同一時間咧嘅效果比以前咧已經做得更加好㗎啦。咁網上就話好多頭㗎，咁我又應該去點樣揀咧？嗱，點樣揀咧？其實係醫生幫你揀嘅，就唔係你自己揀嘅。咁我哋會跟翻你自己個皮膚唔同嘅位置、唔同嘅需求，而決定用邊一種嘅機構嚟幫你哋做嘅。一般嚟講咧，HIFU 以一般嚟認識就係做呢個筋膜層嘅收緊啦。其實而家個科技嘅發展咧，已經超過筋膜層嘅效果㗎啦。譬如話可以做埋真皮層啊，甚至乎表皮層嘅皮膚改善咧，都有一個功效嘅。甚至乎嚟講咧，除咗做面部之外咧，譬如話手啊、肚啊、大髀啊，咁好多溶脂嘅功效咧，HIFU其實而家今時今日嘅科技都可以做到嘅。咁外面就話唔做眼啊嘛同頸啊，咁點為之叫全面啊？其實係嗱，一般嚟講咧，面啦、顴骨啊、腮啊嗰啲位置咧，呢個基本嘅收緊效果咧，咁你哋都會認知係做呢啲位嘅。咁其實咧，正話我講過，好多位置都可以做嘅。舉個例子啊，譬如話你個眼睛啦，眼皮開始下垂嘅，收翻緊緻翻，額頭嘅皺紋減淺咗，黑眼圈減淺，個虎紋減淺，收個雙下巴，甚至乎個頸。做翻幼少少個鎖骨深啲咧，都可以幫你哋做到嘅。咁我想問HIFU 係啱啲大年紀啊，同埋皮膚鬆㗎，好似我呢啲包包面咁樣咧，咁其實做唔做到㗎？嗱，其實啊唔同，無論男女咧，其實唔同嘅年紀層咧都有佢哋對皮膚嘅要求嘅，每個人嘅問題都唔同，所以嚟講咧，都係要揾翻醫生而同你溝通翻，決定翻你自己究竟需要啲咩，而決定係點樣做嘅。但係一般嚟講，無論後生又好啊，年紀大又好啊，男啊女啊，其實嚟講，大家都有唔同嘅要求。一般嚟講，如果冇大嘅問題的話咧，其實都啱做嘅。我仲有個問題想問啊，咁出邊咧就話500條線啊、1000條線啊，咁其實我同埋同出邊嗰啲係咪要一樣啊？同埋係咪越多線係越好咧？嗱，每個人個皮膚狀況都唔同嘅，咁其實用幾多條線啊，用幾多能量啊，點樣去做法啦，其實都係因應翻你個皮膚而決定點樣去做嘅。所以嚟講，好多坊間嘅美容院咧，為求吸引客人咧，就盲目增加個線數嚟吸引你哋去
引你哋去做。咁其實呢個好錯嘅概念嚟嘅。我仲話講過啦，其實我哋做醫生嘅間唔中都會有一啲求診嘅病人，就係因為做 HIFU 盲真太多嘅線數，而令到皮膚灼傷，需要求醫嘅。所以嚟講，真正應該點樣做，做幾多線數，點樣做法咧，應該由翻醫生決定，同埋同你有個溝通，點樣做法先至係最好嘅。嗱，而家就幫你做一個筋膜層收緊皮膚嘅效果。啊，真係唔係好痛嘅啫喎，有少少感覺咯。出邊嗰啲講到咁痛嘅。嗱，其實今時今日你嚟做 HIFU 咧，其實幸福好多㗎啦。以前嘅 HIFU 機真係非常之痛嘅。嗱，因為而家新個機咧，嗰個聚焦嘅能力強咗，同埋佢射出嚟嘅速度都比較密嘅，咁所以嚟講咧，個痛楚你會少好多嘅。嗱，而家我又準備用一個叫3mm 嘅機頭幫你做塊面。咁佢主要嘅功效咧，係幫你個皮膚收緊同埋刺激個皮膚長骨膠原嘅。呢個都唔痛喎。係啊，因為佢個能量都係輸出得比較均勻同埋高速嘅。嗱，而家我就準備幫你做個上眼皮同埋額頭嗰個效果嘅。隻眼係咪可以大啲㗎？係啊，因為你咧佢有眼簾下垂嗰個情況，同埋個額頭都有啲皺紋嘅。做完之後，我會幫你成個上眼皮會提升，個雙眼皮都會深啲嘅。